係，大家好，咁我哋今日繼續我哋嘅network 嘅教程啦，咁上一次咧，我哋好簡單咁就製造咗一隻 switch 啦，連結住咗3部 PC，跟住我哋咧就用唔同嘅IP address 啦，assign 咗俾呢3部 PC 啦，咁令到佢哋互相可以溝通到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會 create 另外一邊嘅 network 係同佢呢一個 network 一樣嘅，然後將呢兩隻 network 咧係連住咗。咁首先咧，我哋就要一樣咁樣啦，去create 另外一隻 switch 咯。OK，咁就係一樣啦。再另外再 create 多3隻 PC。OK，咁好簡單。都係用strict cable 嚟連住佢啦。想講啦，咁如果我哋用 PC 去連去 switch，就會係用strict cable 嚟連住嘅。咁如果係機連埋機，即係兩部機互相連結咧，或者係 switch 同埋 switch 去連結咧，就係要用一個叫做 crossover 嘅 cable 連結啦，就係呢一個咯。OK， 如果唔係佢哋就 talk 唔到噶啦。OK， 咁我哋而家連住咗啦。咁下一步咧，我哋都係一樣啦。咁我哋去assign翻呢3部新嘅 PC 嘅 IP address 咯。因為另外一邊嘅 network 啦，咁所以我哋就用21咯。咁呢一隻就係22咯。OK， 呢個就係23。OK， 咁大家見到啦，咁就全部都係綠色咗噶啦。咁其實亦都係話咗俾大家聽啦。佢哋所有嘅機咧都係連結嘅。咁我哋又可以試下去 check 下佢係咪真係連結到咯。我哋用呢部機啦，咁去拼去另外一邊個 network。試下拼1號機啦。1號機個 IP address 咧就係12。OK。咁大家見到係成功拼到嘅，咁就預示咗咧，其實係啲機係已經講得到噶啦，即係成個 network 所有嘅機，無論佢連結邊得部都可以 OK 嘅而家。咁我哋試下一個 simulation 啦。咁我哋試下用5號機啦，試下掉個 packet 俾2號機。好啦，有5號機去到 switch。去到呢一邊，又去到2號機。OK， 再由2號機翻轉頭，係啦，咁去翻5號機，咁係成功咗噶啦，係啦。OK，咁我哋今日咧就都成功咗咁樣架構咗一個 switch network， 連埋另外一個利用 switch 撚住3部機嘅 network。咁多謝晒大家，多謝。